截住佢，收外賣啦！官途阿凡達，你走唔甩啦！仲走？今次俾我捉到你條粉狂！做咩啊？你邊個啊？時辰到啦，跟我哋走。等陣先，我份叉燒飯仲未食完啊，起碼俾我食埋佢啊！做咩啊？我屋企喺呢度喎。點解？張相係我嘅啫。咩啊？呢度係我屋企噃。阿爸阿媽，睇下我啊！呢一張相係我嘅啫。你的訂單快超時，請趕緊。搞咩啊？您的訂單單即將超時。剪咩啊？收到，馬上到。吹咩啊？都話錢難揾，你就係懶。朝早賣早點，中午跑外賣，夜晚做燒烤，半夜搞代駕，凌晨鎖大街。照呢個流程，想唔發財都難。